哋澳門咧，其實健身房同運動中心其實真係好多，瑜伽啊、舞蹈呢啲課程都係應有盡有啦。咁我哋年輕人去健身其實都好方便，但係轉頭睇下啲社區入邊啲公共健身設施真係有啲滯後咯。而家內地好多城市嘅社區已經有智能健身器材㗎啦，掃個碼就可以記錄運動嘅數據、卡路里嘅消耗，甚至仲有埋語音指導喎。咁長者用嚟練下太極啊，小朋友玩體能遊戲都得，互動性強之餘又覺得好安全喎。我而家住呢個區域咧係有個小公園嘅，咁其實每一日都見到有啲街坊落樓啊活動咯。咁面對呢度器材咧，其實我覺得行兩步就輸數啦。咁大家都可能都唔想喐咯，咁都希望呢啲設施可以跟得上呢個時代啦。如果可以推進智能化嘅升級，比如加智能心率監測啊、運動軌道記錄呢啲，加埋可以喺社區線上排行榜，我覺得應該可以吸引更多人嘅參與，尤其係長者。咁有啲器材成日故障，咁我覺得都要實時聯絡維修，安全性提高會好啲咯。咁希望政府啊同啲相關部門可以借鑑一下內地嘅經驗啊，咁將啲社區嘅健身器材可以納入智慧城市嘅建設咯。好多謝晒你啊，華，多謝你嘅意見。咁其實係㗎，我哋都嘉豪你都知啦，依家其實每一個社區佢哋都會有佢哋嘅健身器材，但係相對亦都真係有啲比較殘舊。我哋都有留意到呢個情況，係掂一掂啦就會有啲生鏽嘅感覺，係啦。所以我哋都希望政府可以升級下唔同嘅健身設施，因為呢個可以推動到市民運動嘅積極性。因為其實做多啲運動對我哋身體真係有好處，我哋要跟翻我哋依家國家嘅政策同埋計劃。